一去到咧，其實已經好大風大浪。咁跟住咧，我就喺離遠嘅地方，大概40-50米啦，見到有一個男人，成條海濱長廊唯一一個人喺度企咗喺度啦。咁啊，唔知佢喺度做緊乜嘢嘅。大家好，我係 Elson， 我係南華早報嘅攝影師。咁我就首先 set up 部相機，然之後就喺嗰大概40-50米之外，影咗一張相先啦，然之後咧我就嘗試下等啲風浪冇咁勁嘅時候就行埋少少啦。我有曾經即叫過下佢嘅，即係睇下佢係做緊啲咩嘅，但係佢可能因為現場太混亂，聽唔到我講咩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就去我冇理到佢啦，我就去影下其他嘅。我曾經去影嗰啲餐廳嗰啲破壞嘅情況啦，咁跟住我就見佢，咦，點解佢仲喺度停留嘅咧？突然之間就有一個好大嘅浪咁打埋嚟，就係呢一個浪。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都繼續撳 shutter 先啦。佢就俾呢一個浪咧就打走咗，就去咗大概4-5米以外嘅地方咁樣。不過佢咧就企得切起身嘅。當個浪走咗嘅時候咧，其實冇扯咗佢出去，佢就即刻企咗起身。咁然之後咧，我就即刻大叫，我就話：喂，你呢個位好危險啊！不如我哋一齊翻去個安全呢個位置啦。咁但係佢望住我嘅，我知道佢聽到我講乜，但係佢好似冇理到我咁樣啦。當刻嗰個浪打埋咧，其實我第一下係覺得好驚嘅，因為我個距離太近我啦，同埋現場咧其實當時得我同埋呢一個男人咧，因為當我見到隔離嗰啲餐廳嘅嗰啲台凳可以全部咁樣破壞力咁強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咁我諗大概成個過程大概影咗25-30張相度啦。咁呢一張咧其實就係緊接頭先呢位男士坐喺度，當呢個浪打埋嚟嘅時候咧，其實佢就係正係俾呢個浪咧打到人仰馬翻，咁就將佢打咗落去凳嘅左手邊呢度幾米外啦。好幸運嘅就係當呢個浪退翻出去海嘅時候咧，呢個男人其實佢係企得翻起身嘅，佢企得切起身嘅。我就想象唔到如果佢失去平衡嘅時候，然之後俾個浪衝翻去出去嘅時候咧，佢雖然都會有呢個欄杆去保護住佢啦，即係唔會衝落海啦，咁但係可能佢都會受到一啲損傷咁樣咯。咁所以當我見到佢企翻起身嘅時候，都好慶幸佢係應該係冇乜點受傷嘅。係啊，呢下係第一次見到呢張相嘅時候係好震撼嘅。我影嗰刻咧，其實我係唔知道自己可以捕捉到個浪去到呢個位置，然之後呢個男人係咁冷靜平靜，好似同個浪好似個衝埋嚟嘅浪同完全唔關佢事咁樣，去坐咗喺度。當刻我影嗰下咧，我係想像唔到自己影到。咁係事後睇 playback 先睇得到，原來我自己影到呢一張相。係啦，咁當刻係好興奮，但係又同一時間就喺度諗，呢張希望佢快啲去翻安全地方啦。因為頭先我叫佢嘅時候咧，佢係冇乜點理我嘅。我都會有諗過呢張相如果出咗街之後，可能會有人覺得你其實呢張相會唔會好似鼓勵緊一啲人去做呢啲咁嘅行為咧，令佢覺得哇，原來我只要好大膽去追風就會有人影我。咁但我又覺得凡事有兩面咯，我會覺得讀者其實睇到呢張相，佢亦都會感受到原來暴風嘅威力係可以個破壞性可以咁大。當我哋去做呢啲行為嘅時候，我哋係咪都要諗清楚我哋其實可以面對幾大嘅危險咧？當你想像唔到嘅時候，原來呢張相某程度上好似講到俾你聽，佢對你破壞力係或者對你嘅傷害可以係好難以想像嘅咁樣。